6、7啦，我俾珠江頻道點名添。尋日咧佢轉發咗我一條視頻，咁就搞到我啲親朋好友咧全部睇到晒。咁我嘅身份就瞞住啦嘛，因為細細個嗰陣咧，我喺佢哋嘅心目中係一個不善言辭嘅少數男孩嚟噶嘛。屌，我而家一個堅持撐粵語傳承嘅咁閪正經嘅讀書人嘅呢個身份，就全世界都知道晒啦。死火啦，咁俾睇穿晒啦，請食飯點都要啊！咁啊，講翻我呢個賬號啦，有關注我嘅朋友應該都知道，我呢個號咧啱啱做冇幾耐。點解做呢個號咧？就因為撐粵語，因為咧我要盡我一份能力去為粵語做少少嘢。其實大家都好清楚，粵語咧喺將來嘅某一日就會慢慢咁樣喺呢個世界上消失噶啦。我只係唔想佢消失得咁快咁解。咁點解唔想佢消失得咁快咧？就因為粵語真係好閪正喎，主要係屌呢個世界上邊有咁閪正嘅語言得㗎？喂！就有咪就係粵語咪就係咁閪正咯。嗱，如果你都中意粵語，嗱，不論你識唔識講先，如果你覺得粵語真係好閪正，覺得粵語歌真係好閪好聽嘅話咧，咁我哋就係朋友噶啦。